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今晚呢，我就會煮茄子嘅。咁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大概800個 gram 左右嘅茄子啦。咁我之前呢，有收到好多朋友仔嘅留言啦，就話每次煮茄子都要落好多油嘅，覺得好唔健康咯。雖然鍾意食茄子，但係呢都唔敢經常煮㗎喎。咁今晚呢，我就會用好少嘅油嚟煮呢個茄子啦，但係呢都一定唔會影響佢嘅口感㗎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你又鍾唔鍾意食茄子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咁切好咗啲茄子之後，我會洗一洗佢嘅，因為呢，茄子嘅果肉含有一種叫做單寧嘅多酚物質，佢遇到空氣呢就會氧化變黑嘅，所以呢，我會洗走咗佢，咁樣啲茄子就唔會變黑啦。洗乾淨咗之後，我會用3/4個茶匙嘅鹽嚟將啲茄子醃佢15分鐘嘅。咁樣做呢，就可以破壞咗茄子肉嘅海綿組織，一陣間煮嘅時候佢就唔會瘋狂咁樣吸油㗎啦。另外，我呢度仲準備咗一塊大概200個 gram 左右嘅豬扒啦。咁我用嘅呢係急凍嘅豬扒嚟嘅，你哋呢亦都可以選擇用新鮮嘅豬肉㗎喎。我會將呢一個餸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煮呢一個餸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將豬扒攪成咗肉碎之後，我會用1個茶匙嘅糖、1/2茶匙嘅鹽、1個茶匙嘅粟粉同埋20 ml 嘅清水嚟幫啲肉碎調味嘅。跟住呢，我會切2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同埋蒜片嚟幫手提升呢一個餸嘅香味㗎喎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啦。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睇下啲茄子已經釋出咗好多水分啦，咁我會將茄子嘅水分榨乾咗佢啦，咁樣頭先醃茄子嘅鹽分就會隨住茄子嘅汁流走啦。用個中大火燒熱咗1個湯匙左右嘅油之後，將薑同埋蒜片倒落嚟，炒到佢變成微微地嘅金黃色啦。就好似而家你哋睇到咁樣，有少少焦焦地嘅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肉碎倒落嚟，炒散咗佢啦。大概呢，炒咗佢3至4分鐘之後，就已經見到啲肉碎有少少金黃色啦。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將茄子加埋落嚟一齊煮㗎啦。將佢哋翻炒均勻咗之後，我會轉用個細火啦，跟住冚翻個蓋，燜住佢哋5分鐘啦。哇，好香啊！睇下啲茄子肉仲係白雪雪㗎，而茄子皮亦都保留翻佢好靚嘅紫色啦，同埋啲茄子已經變到軟腍腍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加入少少嘅粟粉水啦，
令到所有食材嘅味道可以完美地 mix 埋一齊嘅。咁今晚煮呢一個茄子，我只係用咗1個湯匙嘅油嘅咋，但係呢，茄子食落嘅口感亦都係非常之柔潤嘅，而且呢，軟腍腍、滑捋捋，真係好好味㗎。若果你都鍾意食茄子嘅話，今晚就試下用呢個方法煮啦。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